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，或者講一講個漏水狀況，簡單少少講俾我聽。就係嗰度咧冚咗嗰個蓋咧，佢就去唔到水。冚咗個去唔到水。係咯。如果係一掀開，佢又冇影響嘅。除咗呢個，仲有冇其他嘢？滲水。樓下投訴滲水。係啊，即係。樓下呢個位咁滴水咯。天花係低咗嘛？得明。係長真長。咁所以樓下就話有漏水一個咁啊，好唔好 ？OK 好。得。明白。跟住放一放水先啊。係一陣先，唔使急住，咁我要了解晒成件事先，都唔使住急住，先聽晒所有嘢。咁下低投訴即係幾時同你講話有問題？都好耐啦。耐嘅意思係幾個月定係咩？其實我之前有租客咧，就租客喺度嗰陣時咧，住期間咧，差唔多有半年左右嘅時間。咁後尾租客走咗咧，佢就冇塞。走咗冇塞係有可能冇用，所以冇塞車。係啊，咁就即係話可能係。明白，冇用冇濕啫。OK 好，咁得，咁就好。OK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